Hello，歡迎嚟到 HK 跳拖多 com 啊！我係阿榮啊。今日咧，我哋就又係講下啲有趣實用嘅 web 啦。我哋今日會講兩個有關於顏色嘅網站嘅。關於顏色嘅網站到底係點樣？關於顏色嘅網站咧，今日介紹呢兩個咧，都係同 Color Scheme 有關係嘅。Color Scheme 咧就係一啲唔同嘅色通啦，唔同顏色嘅配搭啦，所形成嘅嘢啦。好多時候我哋 design 上面咧，我哋都會做咗一啲 color scheme 出嚟，就係 for 呢一 set 作品嘅。就好似我哋做啲 logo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一系列嘅顏色去代表嗰個 logo 咁樣。咁呢啲咧今日介紹嘅呢兩個網站咧，就係俾大家方便啲咁去揀啲唔同，去到創作啲唔同嘅 color scheme 嘅。我哋介紹第一個咧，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呢個 Cooler。咁 Cooler 咧就係 Adobe 自己做出嚟嘅。冇記錯咧，就應該係大約係 CS3 嗰個年代咧，咁就做咗，應該係 CS2 嘅年代咧，咁就做咗 Cooler 呢個網站出嚟。咁而家咧甚至乎已經 pre-install 咗落去你個 AI 或者 Photoshop 嗰度。咁如果你去到 Photoshop 嗰度咧，你去 Window 入邊咧 Extension 啦，就會有 Cooler。咁 built-in 就已經有 Cooler 喺度，你可以就咁 create browse 咁樣。咁但係咧 Cooler 就有啲麻煩嘅，佢嘅 Adobe 即係你喺 AI 或者係 Photoshop 度嗰度用嘅 Cooler 咧，咁就係有啲古靈精怪嘅，佢經常一 update 咧就會死㗎啦。咁所以咧我就介紹大家就上翻個網站度用啦咁樣。介紹下個網站啦。Cooler 咁樣去到之後咧點樣 browse 咧？你 default 嚟到咧就應該去咗 most popular 呢個 frame 度嘅。咁咧就有好多最多人投票話好話靚嘅顏色，咁你可以喺度睇下啲 frame 啦。睇完啲 frame 之後咧，呢度有個 icon 嘅，你一篤落去之後咧，你就發覺咧佢嘅顏色咧係喺個我哋嗰個圓應該叫做咩？呢個係叫做色環上面邊一啲位置嘅咧，佢組合係點咧？CMYK 啊、RGB 或者呢啲數值係啲咩啦？咁你就可以打翻落去，或者係點樣啦？跟住咧，如果我哋去翻 Themes 呢度，佢除咗 Most Popular 之外咧，就仲有 Highest Rate 啦、Random 啦，Random 會有 error 啦，或者係最新嘅啦。你最新有啲咩人做啲咩顏色出嚟啊？哇，好意大利咁樣，或者係呢啲 frame 幾得意喎，咁你就可以抄咗啲數字落嚟用啦。仲有啲新 function 嘅，例如係 Pulse 咧就係秒秒鐘喺度轉下啲顏色啦，同埋咧就係佢下邊咧呢一 part 咧有唔同地方咩嘢顏色係最多人 download 嘅。咁佢而家可以揀嘅地方就唔係好多嘅啫。USA 除咗 USA 之外，好似仲有 Germany 日本有呢啲咁嘅地方。除咗 Theme 呢度我經常會 browse 之外咧，我哋仲可以 search 嘅。例如我今次要畫一個火嘅話，我咧就可能會去 Cooler 度咧打 fire，睇下啲人咧有啲咩嘢係用火嚟到命名嘅。咁我可能就揀咗呢啲顏色，或者係一啲咁嘅顏色去到畫我個火啦，或者係 water 啦，水，我有幅同水有關嘅作品。咁例如呢種顏色，相當之啱使，我就可以 download 佢落嚟啦。除咗我哋可以入去呢度 make change 嗰度 download 佢之外咧，你仲可以 sign in 你個 Adobe ID。你 sign in 咗 Adobe ID 之後咧，你就發覺咧呢度多咗兩個掣，你可以俾 comment 啦而家。跟住咧，你就可以加佢落去你嘅 favorite 度啦，或者係呢個掣就重要啦。Download this theme as an Adobe Swatch Exchange。你就 download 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喺 Photoshop 或者 AI 打開佢，咁咧佢就會自動變成你 Photoshop 或者係 AI 裏邊嘅 switches，就會自動加咗一組色落去。除咗咁樣之外咧，我哋仲可以憑空創作，我哋 create。咁呢度咧 create 簡單啲講解下啦，基本上所有 color scheme 嘅 tools 咧都會有呢一紮選項噶啦。呢啲 rules 咧就係我哋揀顏色上面咧好重要嘅。例如係有線形嘅啦，中間呢一點我哋可以成個線形咁捽嚟捽去咯，我哋就可以揀到一系列嘅顏色啦，喺色環上面嘅輪色，我哋可以將把線打開啲啦，或者收翻窄啲，跟住我哋仲可以每一個再較光啲，或者係獨立再較暗啲。
我哋揀我哋嘅 colour scheme 咯。咁啊，仲有其他嘅 mono 嘅啦，三角色，跟住就係 compound 啦，就即係對色啦。sorry，呢個係 complementary。compound 係一個複合色嚟嘅，咁係對色加25度啊，冇記錯嗰個 colour theme 好似係咁啊。跟住仲有 shade 啦，單色嘅光暗啦。咁你仲可以 custom 嘅，咁啊 custom 嘅話咧就可以一路拉呢啲顏色出嚟，一路拉就一路都有嘅。咁啊可以拉5隻色，咁你可以逐隻拉。揀啲自己喜歡嘅顏色，跟住就可以打翻個 title，可以 save 低佢，又可以 private 咁樣 save 低佢。save 咗之後，你一樣可以 download 頭先所講嘅嗰個 Adobe Switch Exchange 嘅。咁啊 Cooler 就係咁啦 ，Cooler 咧都幾好用噶。咁但係咧就仲有另一隻有第二啲好處嘅，就係 Color Scheme Designer 3。咁佢嘅網址就係 colorschemedesigner.com 嘅。咁啊去到 Color Scheme Designer 之後咧，就會見到個咁樣嘅畫面。佢嘅做法咧，佢嘅用法咧，同 Color 咧就同 Cooler 差唔多嘅啫。咁但係個操作就難少少，都講解下。但係佢有啲獨特嘅 function 嘅，例如係咧，佢有 Color Blind 呢個 function， 佢有色盲呢個系統。你可以將你隻色咧揀成為，如果我啲作品係俾色盲人睇嘅話，見到嘅係啲咩色咧？例如係 full color blind 啦，咁啊呢啲名詞我唔係好熟啊，咁但係就即係唔同嘅色盲嘅人會見到啲咩色咁樣啦。咁上面咧呢度咧有 mono 嘅啦，對色啦，一樣啦，三角色啦。佢個 frame 係咁樣嘅，佢而家 default 咧就會係色環嘅中間嘅，咁咧就黑色呢點咧捽嘅話咧，咁就會成個色環咁樣轉啦。成個 hue 咁樣轉啦 hue 呢一 part 個 hue 轉啦，例如係橙色，跟住 angle 呢一 part 咧就係呢兩點白色噶啦，我哋可以將佢拉過嚟，咁個 angle 就唔同，就可以咁樣拉啦，或者係四角啦，咁你可以將佢夾翻埋嚟啦，或者係再拉到最大嘅四角色啦，咁啊同其他一樣啦，呢個就係亦都係線形嘅色嚟嘅。一個線形嘅色，咁但係 Color Scheme Designer 咧就同 Cooler 有少少唔同嘅，佢揀嘅咧就唔係一啲 exactly 嘅 color 嚟嘅。你見到佢右手邊呢個 panel 咧，佢係一系列嘅色嚟嘅。呢一 set 色嘅光暗啊，例如係我哋揀嘅呢隻 main color 啦，呢三隻咧就係中間呢三隻 main color 啦，呢隻係 Premium Color、Secondary Color 同埋 Third Color 啦。咁側邊咧就係佢嘅明暗啊，佢會跟住每一個就會俾4級明暗你嘅，咁都係啲唔同嘅選項啦。對色加三角色，唔係 sorry， 對色加線形咁樣，亦都有嘅。但係而家就冇得校個光暗啊。下邊呢兩個 tag 嘅，除咗 hue 之外咧，仲有 film 嘅 saturation、brightness 同埋 saturation。跟住咧就有 contrast， 側邊呢一啲佢額外嘅色嘅 contrast。咁揀完呢啲之外咧，佢個 preview 除咗咁樣之外咧，仲可以喺個網頁上面 preview 嘅。一撳呢一頁之後咧，咁就有一個假網頁啦，咁就會 preview 咗呢一紮顏色。如果擺喺個網頁度係咩樣，你都可以轉去 dark page 一個黑色 background 嘅話，呢啲顏色係咩樣？跟住咧，我哋做完晒呢啲之後咧，我哋仲可以 export 嘅。佢可以 export 做嘅嘢都幾多，你可以 export 一個 CSS 啦，咁就會變成一個 HTML 同埋 CSS， 咁你可以成個網站 save 低佢啦。或者係 XML 或者係 text 啦，咁所有啲 text 就俾咗你咯。仲有 ACO 嘅 ACO 咧，係 Photoshop 嘅 palette 嚟嘅。你 download 咗 Photoshop 嘅 palette 之後咧，咁你就喺 Photoshop 度即係 double click 佢啦。咁佢一樣咧會喺 Photoshop 個 switch 呢度咧會出現咗。design 如果我哋要做啲 color film 嘅 design 嘅話咧，咁Cooler
同埋 Color Scheme Designer 咧係相當之好用方面嘅工具嚟嘅。咁啊，今日咧就係介紹呢兩個網站先啦。咁我哋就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喎。OK，拜拜。